我覺得你哋未聽過咧，我就會唱得安全啲咯，即係好似講故仔，因為嗰次已經聽過咁樣再講咧，我都會努力嘅。5月18號，你打嚟約我做訪問，話想知道關於我哋首 Kiss I Don't Know 真。聽到你係 Face， 已經覺得有啲金，同你3唔識7，受害應該都係我本人。我話唔得閒，亦唔想做你訪問，但你打好幾次嚟，有態度好誠懇，所以我都俾你喺個電話度問，仲好過你完全亂咗。我個心係咁諗。開始嘅時候，你都係正常咁問，除咗無啦啦問我有冇女友同佢點諗，我再三叮囑唔好寫我正職嘅身份，你話都唔知，你翻乜撚？有點會有可能？但係我個 friend 打嚟喎，見到個訪問，而且當中仲問埋我間公司嘅高層，嗰個仲要係陳志偉，問佢點樣睇呢位員工嘅呢一首作品。趁早起行。